三跑高鐵只係代表黑夜來臨緊，但係今次呢件事係代表黑夜已經來臨。好多人希望今次能夠話藉住呢件事件，我哋去搞一場暴動，或者一啲衝擊，去俾啲顏色嘅政府睇，或者我哋要反抗。但係好無奈就係，我希望大家能夠明白，我哋暫時嘅實力依然未足夠，我哋人數未足夠。我唔希望我哋民族黨係會擁一班人死，就係話我哋而家搞場暴動啦，但係結果係點咧？好多人就被捕啦，好似梁天琦啦、黃台仰啦，上次佢哋已經犧牲咗，前路茫茫，隨時俾人判10年8年。我唔希望貿然去擁大家去死，發泄完就算，然後消耗咗民氣就算。我唔希望係咁，所以民族黨作出一個好重大嘅決定同埋好艱難嘅決定，就係今次要搞一個普通嘅集會，一個和平嘅集會。我哋唔希望貿然去消耗大家嘅民氣，我哋希望係藉住今次嘅呢個和平集會去調節翻大家對未來嘅想像，我哋嘅手法、我哋嘅手段嘅想像。我哋希望藉住今次呢個集會，能夠將獨派或者本土派送上一個健康發展嘅道路。我哋藉住呢啲集會，我哋能夠不斷建立我哋嘅勢力，越滾越大。過往嘅集會嘅問題就係會固步自封啦，集到去某一個人數都好，我哋都唔會有咩行動，或者甚至人係行動嘅時候會有人去阻止。但係我哋民族黨或者我哋獨派嘅集會係唔會嘅。如果到有足夠嘅群眾、足夠嘅人數，大家你哋覺得要有啲行動嘅時候，嗰個時機係到嘅時候，我哋係絕對唔會阻止。呢個係我哋嘅分別。我哋做嘅集會唔係消耗民氣，我哋做嘅集會係激勵士氣。今日我哋咁多人喺度，呢個係我哋香港史上第一個香港獨立嘅大型集會，係第一次，歷史性嘅一次。不過我想講嘅係，啱啱我提到黑夜已經來臨，我哋唔知仲有冇機會可以好似而家咁樣再有一次咁嘅集會。可能聽日已經唔得啦，好容易嘅咋，佢唔需要立法，佢只話我哋因為呢個公眾安全嘅問題，我哋唔批不反對通知書。任何人嚟集會嘅話，我哋就會拘捕佢，佢就係非法集會。咁樣我哋就唔能夠有咁樣嘅集會。黑夜將會來臨，我哋可能要秘密結社、地下組織，連講都唔能夠講，唔能夠搞而家咁樣嘅集會。所以我哋必須去趁黑夜來臨嘅時候，來臨之前，我哋要準備好自己。我哋個獨派唔再停留喺一個社運圈嘅階段，我哋唔再停留喺搞社運，我哋而家進入一個政治，我哋係搞政治啊！各位，我哋要準備去接管呢個社會，我哋接管自己嘅將來。香港將會交到我哋嘅手上。我哋香港過往嘅民主道路最大嘅問題，就係得反對，冇諗過要執政嘅，冇諗過香港，所以我哋係冇希望、冇方向。但係而家各位，你哋揾到方向、揾到希望，就係香港獨立。呢個係我哋嘅唯一出路。我哋只要揸緊呢個信念，喺黑夜嚟臨之後，我哋堅持呢個信念。無論我哋係要秘密結社又好，地下組織又好，我哋要做啲乜嘢都好，我哋都堅持呢個信念。認住你隔離嗰個，將來同一齊行呢條路。黑夜來臨之後，每一個人能夠幸免，每一個香港人都唔能夠幸免。佢哋到而家呢一刻，可能都唔知道香港發生緊咩事，佢哋覺得依然好安好，但將來佢哋都會遭殃，都唔能夠幸免。到嗰個時候，你哋就要同佢講希望。希望係咩？就係香港獨立。香港獨立就係我哋嘅出路。冇錯，黑夜係會來臨，但係黎明最終都係會來臨。我知道香港獨立最終都係會發生，因為我哋香港人係永不言敗，我哋係唔會放棄，我哋都唔會再翻轉頭啦。我哋被中國殖民之後，我哋已經好厭惡中國，我哋唔會再翻轉頭，唔會再認自己係中國人。我哋一定係殺出自己一條血路。希望大家堅持呢個信念，希望大家明白點解我哋要搞呢一次嘅集會，我哋要壯大我哋嘅聲勢。民族黨將會成為執政黨，然後各位
將要接管香港呢個地方，我哋要管理呢個地方，大家要做好準備。